好，依家嚟抽呢個秘密任務，睇下咩嚟先。打電話令到對方講出我愛你，即係我依家要打電話。Mirror 入邊有一個人好中意講 I love you 㗎。你其實正常 friend 係唔會無啦啦講 I love you 㗎。喂 Hello，我依家錄緊影啊。 ，OK，嗱，首先我要 I love you。 OK，I love you too。耶！係咪好簡單啊？你要唔要同大家打聲招呼啊？哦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rror 嘅 Anson 佢就係最中意講 I love you 嘅人啦。好啦，多謝你啊。Thank you，加油咯！拜拜，love you。Love you too，拜。打電話俾一個可以正確講出你演唱會資訊，包括日期、演唱會名、地點嘅 Mirror 成員。我想試下打俾阿 Jer， 唔知阿 Jer 記唔記得呢？ Hi， 我依家錄緊影啊，我有一個任務啊，你有冇幫我做啊？係咩任務啊？請講出我嘅演唱會名係咩？你即刻睇 IG 啦。Wait Love 啊嘛。 Rise 啊嗰個讀。咁好啦，冇嘢啦。Thank you，我就打俾你啦，拜拜。拜拜拜。拜。阿 Jer 就係一個咁 Q 嘅人，佢都努力記得我嘅名嘅。分享一句最近好激勵到你嘅説話。今日同好多唔同嘅人做訪問嘅時候，佢哋都會俾到好大嘅鼓勵，我都係話啊，你嘅表演真係好好睇，你要加油，演唱會要加油。其實呢句説話都俾到好大嘅力量，我係想去做好呢件事，去 present 好自己呢一次今次嘅呢個演唱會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有所得着啦。依家打俾 Anson， 我問下佢同一個問題，關於演唱會。喂。你好啊，又係我啊。做咩啊？我有一題問你啦，唔准睇 IG。請問 Jeremy 首個演唱會嘅演唱會名係乜嘢？冇事冇事冇事，話俾你知係 Rise in Love 啦。唔係啊，冇。OK，I don't hear Rise in Love。Yeah，你知唔知我喺邊度開先？咩啊？唔係亞博咯？啱喎，佢都知係亞博，咁就得㗎啦，你記得去睇得㗎啦，記得係7月4號 market。哇 ！You're the best man, I love you so much. I love you too.